喂，大文哥。哇，雷公子搞乜鬼啊？夜媽媽嚇死人啊！唉，你又冇做虧心事，怕咩啫？咩事啊？咁夜落班噶咯唉，咁嘅大文哥，我有個兄弟咧，想喺你度買啲茶葉，所以咪咁夜過嚟搵你咯。喎。咁買茶葉，你白天過嚟得嘅啫。咁你咁夜過嚟搵我，係咪要攞啲提成啊？唔係嘅，大文哥，你知我噶啦，好中意幫人嘅。你聽日可唔可以平啲俾佢啊？得噶，冇問題噶。既然係你嘅兄弟，平啲俾佢冇所謂。好，多謝大文哥。喂，今晚我請食宵夜。唉，邊個請冇所謂啦。走。嚟，老細，呢個係你要嘅茶葉。哦，好啊，幾錢啊？雷公子介紹過嚟嘅，優惠啲啊！嚟咁多，平啲啦。好實惠噶啦！如果唔係雷公子琴晚過嚟搵我，又請我食埋宵夜，呢個價格你去邊度搵唔到？大鵬哥，我都係做生意嘅。雷公子攞咗幾多提成啊？錢我照俾你嘅，我想知道嘅啫。咁如果我同你講，阿雷公子冇收提成，你信唔信啊？肯定唔信啦，冇利益，佢會咁落力幫我？咁你唔信，我都冇辦法嘅。如果你唔講茶葉，我就唔要咯。老細，茶葉賣唔賣唔緊要嘅，我賣俾人哋賺得更多。唉，算啦，我數俾你，以後都唔揾佢幫忙啊，專揾人着數嘅，嚟啊！我計下，呢個茶葉我都冇錢賺，我唔賣俾你啦。唉，你咁做生意嘅？咁你咁做人，我咪咁做生意啦。唉，都唔係做生意嘅。生意係我自己嘅，我中意點做點做啦。咦，媽媽買到茶葉未？信錯咗你啊！大文哥，咩回事啫？我兄弟對我咁大意見嘅？冇啊，雷公子，價錢唔啱啫，錯啊。好。冇講咩啊？價錢唔啱，都唔使咁嬲我噶。雷公子，以後咧幫人嘅事情少去做，幫成咗亦就有一句多謝，幫唔成人哋會怪你。就算呢次俾你幫成咗，下次你幫唔到佢，你就變得咩都唔係。咩事？冇事啊，人性嘅嘢咧，慢慢去了解咯。正所謂道不同，不相為謀。我話咩朋友都去交。咁啦，雷公子，琴晚你又請我食宵夜係嘛？係啊。今晚咧，我請返你食飯。好啊。嚟啊，飲茶。好。